演唱会和 Kiwanis Club 的三八针同济会。我很希望今年2018我们的八针同济会可以去更加高一层，同埋我好希望多啲年輕人可以參加我哋八針同濟會，尤其是我哋嘅好開心同多姿多彩嘅活動，嚟幫助一個社會，幫助多啲需要嘅人。咁樣我想恭祝大家2018恭喜發財同新年快樂。我哋八針同濟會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万事如意，多多奖赏，多多奖赏，多多年华。